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嘅視頻。咁呢期帶大家睇套十里銀灘第4期梵高的海呢邊吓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酒店式嘅大通間，產權都係紅本70年產權嘅吓，明水明電啊。咁呢度咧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小 K 個小高層啦，7層高啊。咁前面仲有一個別墅 K 吓。咁呢度咧就係單間公寓，係酒店式噶啦吓，我哋嗌公寓。前面咧就係華人個樓吓，嗰邊有個艾美酒店之類嘅商業街吓。咁呢個小 K 東面咧就有一個公立嘅學校之類嘅吓，所以買呢個小 K 嘅話都係16、17年買嚟都係比較高峰嘅時候買入嘅。咁呢個單位當時買嚟都係差唔多成60萬啊，依家僅僅需要19萬8啊，19萬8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。咁依家帶大家睇下室內嘅格局啊，咁呢度係陽台啊，望出去景觀啦吓。咁轉翻嚟咧就睇下我哋個內籠啦吓。咁依家睇到個地板之類都係瓷磚嚟嘅吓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酒店式大通間，一進到底嘅空調、窗簾啊、家私電器，依家都係帶埋嘅吓，拎包入住呢種嘅吓。呢邊咧就係擺張米半嘅床，呢邊咧擺個雙人沙發啊，雙人嘅沙發啦吓。咁呢度擺個飯台啊，咁呢邊冰箱都係有帶埋嘅吓。咁呢邊咧呢啲真係我哋嗌公寓咧，其實都係住宅產權，但係用即係就用唔到明火吓，只能係用電嘅，所以呢度煮飯係用電嘅吓，通唔到燃氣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乾濕翻嚟嘅一個洗手間吓，都係做老乾濕翻嚟嘅吓，沖涼喺入邊都係間開嘅吓，間開嘅吓。咁門口呢邊咧就有一個走廊位吓，有個走廊位，前面咧就係我哋嘅電梯啦吓，前面就係我哋嘅電梯啊。OK 啦，咁轉翻來咧就係同大家講下啦，呢套房依家咧就係紅本在手啦，隨時可以過戶噶吓，冇欠款之類嘅吓，隨時可以過戶，價錢咧就僅僅需要19萬8啊，19萬8非常之抵啊，整個小 K 最平靚一套 ，OK， 咁如果有興趣啦，就可以掃我哋視頻上面嘅 WhatsApp 二維碼啦，或者微信二維碼可以同我哋聯繫翻過嚟睇睇。咁呢期嘅大概內容咧，我哋就介紹呢度啦，19萬8攞低 ，OK。